今日係我即係第2次嚟到呢度啦，之前就係藝行真普選嗰度呢個其中一個休息站嚟，我記得呢個位係啦。咁跟住書記就帶我哋行咗一個彎嘅呢度參嗰陣時。咁都好多謝即係政委邀請啦。咁其實咧學民思潮即係由喺當時即係反國教到而家咧，我諗個轉變都好大嘅。轉變好大嗰個位係咩咧？大家都係想將一個好簡單嘅信念係去實踐，就係一個平等。即係有可能俾人話係好虛無縹緲啊，好理念啊，甚至乎係實踐唔到咧。咁其實就大家睇到當時未有公民提名呢個字眼嘅，嗰陣時叫全民提名嘅。咁就當時就係會同咗即係泛民主派部分嘅議員有啲爭拗啦，就因為我哋就整咗份約章，就話俾泛民主派去簽，希望大家會支持一個平等嘅選舉制度。咁呢個平等嘅選舉制度係咩咧？就係想打破一個嘅權力架構。個權力架構就係頭先我諗卿姐都提及啦，就係提名委員會。頭先嗰個漁農界裏邊係咪有60席？咁上次咧，即係我同阿黃國興去辯論嗰個嘅勞工界嗰個問題咧，其實我講多咗俾佢㗎。我話佢哋嘅選民基數係有9000幾，其實唔係嘅，係22個組別裏邊加埋得9000幾啫。但係事實上咧，佢哋勞工界嘅代表咧，個人票、公司票夾埋得600幾嘅啫。咁但係咧，工聯會佢哋嘅會員有36萬幾以上嘅。咁其實咧，若果一個工人領袖佢唔係幫班工人去爭取權益或者個平等嘅選舉制度嘅時候咧，仲喺一個提名委員會裏邊係去糾纏的話咧，其實咧佢都係騎住工人而係攞着數嘅啫。即係最近聽佢買一架 Benz 啦咁樣。但係係咯，咁但係我覺得成個嘅提名委員會裏邊咧，必須要打破呢個權力架構，因為點解咧？頭先我講個選民基數得9000幾嚿嘢啦嚇，其實佢係代表咗1200人裏邊嘅提名委員會當中620幾至30幾票，即係所以就已經壟斷咗大半個嘅提名委員會㗎啦。咁但係林鄭司長就出嚟講話咩咧？我哋嘅提名委員會個選民基數就有25萬咁樣。咁但係你計下喎，若果佢有600幾席裏邊，佢選民基數得9000幾，其實係一個權力上面嘅不均等嚟嘅喎。即係我哋會睇翻，即係教育界，佢哋嘅選民基數起碼有8萬幾9萬喎。相比起你一個即係勞工界裏邊得600幾嘅選民基礎咧，其實係一個天一個地嘅分別。咁所以咧，我諗，若果我哋真係要實踐平等嘅時候咧，即係我諗我哋真係要堅持一個嘅信念，就係平等呢個價值。我想講就係平等唔係一個嘅好虛或者係實踐唔到嘅東西，只係我哋要問一樣嘢，我哋願唔願意去實踐？例如話公民提名其中一種嘅實踐方式，咁你話其他有咩可以實踐到呢樣嘢咧？例如話政黨嘅議會直選議員嘅提名啦咁樣，咁其實亦係可以做到嘅喎咁樣。咁所以咧當時喺622投票咧，其中一個方案就係學界方案啦、三軌方案啦，同埋當時人民力量嘅方案，大家係去俾市民有得揀嘅咁樣。咁大家呢3個方案共通點就係話都係想實踐一個平等嘅選舉制度。咁所以咧，我好希望各位嘅教友啊，或者各位市民啦，都係希望循住呢個方向去走。若果我哋淨係喺糾纏喺831框架底下，甚至乎喺而家不變嘅提名委員會底下咧，其實香港好多嘅官商勾結嘅問題啊，好多樣嘢其實永遠喺度存在嘅，因為嗰個業界或者嗰個提名委員會代表個聲音有可能係單一方面嘅，而唔係好似我哋所講我哋係咪真係要支持全民退休保障啊？我哋係支持三跑定係反對三跑啊？我哋係咪要撥款去支持有水炮車啊咁樣？咁其實呢啲咁嘅議題都係好建基於嗰1200人嘅提名委員會嗰啲嘅選委係點樣諗㗎嘛？某程度上，即係有時候係要嗰個特首候選人，原來佢係高調係要鎮壓嘅，鎮壓先可以解決到問題嘅。咁嘅時候，如果有咁嘅選委，咁都係好影響到係咪有第2個梁振英出現嘅喎咁。所以若果真係俾選民或者市民有得揀嘅時候咧，一定要打破。咁呢個就係學民思潮由第1日去宣傳一個叫全民提名，
直至到去而家即係雨傘運動之後咧，我哋去入學校分享，或者去到一啲教會分享，我哋都係宣傳緊呢一種嘅信念。咁都希望大家將呢個信息可以去散播出去。咁第二樣嘢就係而家學民思潮做緊啲乜嘢咧？咁其實咧即係人哋成日話心間細作，咁其實咧唔一定係要掛喺後邊，而係去實踐出嚟。有一種嘅概念或者一種嘅而家經常係會做嘅就係咩咧？我會帶啲即係黃傘嘅飾物，有可能在座朋友會有，我覺得帶唔係一個問題嘅，但係我哋應該更加要實踐出嚟。點實踐出嚟？茶餘飯後同啲親朋戚友傾啦。咁但係我都知道有啲親朋戚友一定會鬧交收場嘅。咁但係咧就唔係一嚟到你支唔支持咁樣，唔係咁啦，即係同佢講話，喂，其實而家社會有咩問題先？咁其實呢個亦係實踐緊即係黃絲陣營嘅朋友嘅第一步嚟嘅，就係要話咩？係喎，我哋一個有個民主社會嘅時候，我都尊重你藍絲嘅意見啦，但係你冇理由藍絲係咁追擊黃絲噶嘛？即係呢一個亦係一個而家社會好明顯嘅現象，就係話一定要你去表態，但係表態完之後就冇一個好實質嘅建設出嚟。咁所以，我覺得若果我哋真係要去社會走前或者走向成熟嘅民主制度嘅時候咧，其中嘅第一步就係我哋呢邊嘅朋友願唔願意同佢一齊傾。即係例如話高永文咁，佢一定係唔想同你傾嘅，因為講完就走啦嘛。咁呢一個例子其實呢幾日大家新聞睇得好多，但係有單新聞我都睇完仲好笑嘅就係阿蘇錦麟落去派單張國伯嘔啊嘛，即係即時嘔咗出嚟。係啊，哇！即係其實咧，我覺得為咗香港市民嘅健康咧，高官唔應該落區住嘅。即係咧，一係就係勞嘈，一係就係嘔，即係咁樣，我覺得係好唔健康嘅。因為若果你真係夠膽同即係唔同陣營嘅朋友係去辯論嘅時候，點解唔做一個電視辯論呢？即係好簡單，因為之前曾蔭權同埋余若薇佢哋嘅辯論俾市民見到邊個分高，邊個分低，因為佢哋背後嘅理據係是否充足啊嘛。咁但係點解梁振英唔夠膽去進行個電視辯論呢？而係鬼鬼祟祟落去話啊，我今日去咗鴨寮街買餸啊，好多人同我影相啊咁樣，係咪咁呢？咁但係事實反映喺唔同地區上面，大家對於啲官員嘅評分，最高分嘅高永文都俾人鬧到咁嘅時候，咁其實即係我覺得大家真係想去辯論呢，即係除咗叫政府進行電視辯論啦，我哋喺屋企都慢慢去同一啲嘅子女啊，或者係同一啲親朋戚友去傾，因為呢個先係實踐嘅第一步。咁所以咧，學民思潮而家咧喺去好多嘅街頭咧，其實我哋都希望唔想有太大嘅拗撬。點解咧？就因為如果我喺 Facebook 話啊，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將軍澳區擺街站啦咁樣，咁就有啲咧深圳大媽咧就會落嚟咧，佢會圍佢嘅啦。咁呢一個咧未必係一個好正面同啲街坊去傾嘅。咁但係我知道有啲嘅團體，例如話佢去深水埗、油麻地啲公園，同啲公公婆婆開始喺度傾啊，其實點解我哋要爭取民主啊，同埋我要爭普選，背後係代表緊啲乜嘢價值啊咁樣。咁其實呢啲係好淺白第一步去講，咁跟住咪再講咯，就係話啊，我哋要爭普選，講完啦。咁但係我哋就會話，我哋要想實踐啲乜嘢先？即係我哋唔能夠好似話嗌董建華落台咁就算噶嘛。我哋就係董建華落台完之後，我哋要有乜嘢嘅選舉制度？若果唔係，咪係董去爭來，曾蔭權咪又係做翻嗰個位。咁即係我哋嗌梁振英下台，我要爭普選嘅背後，我哋更加要係要實踐一個我哋所想要嘅制度，係唔係公民提名，係唔係直選議員提名，定係優化提名委員會咁樣？咁咪再去傾咯。咁但係好明顯喺831框架裏邊就唔容許呢啲嘅事情出現啊嘛。即係好明顯就係見到一個一言堂，即係得阿爺講，冇我哋講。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只係會令到而家社會嗰個嘅問題或者個民怨咧繼續係去深化，或者甚至乎繼續去兩極化。咁所以咧，我覺得電視辯論咧就係俾市民咧係去了解清楚，即係政府嘅立論係乜嘢。我哋 so call 叫反對派，其實我哋好多建議啊，唔知點解叫做反對派啦嚇，即係咁樣去label 咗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咧，我哋一定係要堅持自己嘅理念而係實踐出嚟咯。咁另外啦，即係我覺得咧最好咧就係大家同即係子女嘅互動咧，或者甚至乎同你哋嘅孫啊等等咧就去互動，我諗係最好嘅，因為點解咧？而家喺個教育制度上邊咧，學生
老師同家長咧，理論上大家都係應該係走埋同一陣線，係會抗拒一連串即係已經赤化咗嘅教材㗎。即係大家有冇睇最近咧嗰個基本法嘅教材啊？我諗大家睇到文字版啫。如果你睇到呢個視像版啊，你真係驚嚇到無倫。佢係將呢一個嘅白皮書咧，係將佢演繹成為即係一個基本法嘅教材，就係咩咧？係強調緊即係習近平嗰種三權合作論嗰種嘅精神啊！就係話咧，我哋行政、司法、立法咧就應該一齊嘅，就唔係我哋由頭到尾香港認識嘅三權分立。即係呢個係好危險啊！仲要係咩咧？嗰啲講者咧，即係譚慧珠啦、梁愛詩啦，全部都係一啲人大代表背景嘅，就係坐喺度。係啊，似人樣嗰啲啊。唔係咁，但係咧，佢哋10幾個同學就圍住佢，就話啊，我想請問基本法第45條講啲咩㗎？咁樣咁跟住咧就譚慧珠定唔知梁愛詩就講啦，就演繹，但係咧佢演繹咗一半啫喎。佢係冇用一個，佢冇講嗰個關於咩咧廣泛代表性呢啲嘅字眼，佢冇講到喎。即係其實咧，我哋成日話因為教材係要全面嘅時候咧，咁點解要係刪減咗一啲即係一啲關鍵性嘅字眼咧？咁樣係嘛？咁所以我覺得學民思潮另一邊做緊嘅嘢咧，就係抗衡緊佢哋對於即係我哋成日話做人嗰個價值。我哋講話平等，佢就係唔想要平等啊嘛。你見佢提名委員會嘅存在，就係佢根本就唔想要平等。咁但係若果喺一個嘅基本法嘅教材上邊，佢係扭曲咗當中嘅資訊，甚至乎我哋再除咗呢個基本法教材，我仲有咩啊？仲有青年軍啦，係咪啊？跟住仲要咩啊？梁美芬出嚟講話，我哋唔要通識科啊嘛。但係通識科強調嘅係咩啊？就係一個 critical thinking 啊嘛，一個批判性嘅思考、一個獨立思考嘅訓練啊嘛。咁其實呢啲咧，佢係想我哋全部去抹走，係每樣陰啲咁樣去攞走你一啲最基本嘅價值。咁所以若果我哋連呢一啲都捍衞唔到嘅時候，咁其實我哋可以再做到啲乜嘢咧？咁所以我就一開頭就話我哋家長甚至乎我哋嘅老師同學應該走埋同一陣線，除咗唔用呢啲教材之外，或者你可以用嘅，咁但係點解校方或者教育局去再揾啲第二啲聲音出嚟咧？全部就揾晒港區人大去演繹基本法，點解唔揾大律師公會咧？點解唔揾港大陳文敏教授去講咧？咁樣即係其實若果真係一個批判性嘅思考或者一個全面嘅教育嘅時候，第一步我覺得真係要睇唔同持份者嘅意見嘅。咁但係咧，喺通識教呢個概念咧，但係自己啲官員咧都做唔到嘅，佢只係攞即係佢支持嘅聲音，即係佢就會將我哋反對或者叫做另類睇法嘅市民咧，就塑造為一啲嘅異端，我哋唔需要理你嘅。但係我要同佢講話，我哋都係香港人嚟嘅喎，點解你唔聽我哋即係所想所求咧？咁樣。咁好簡單啫，就係因為佢哋嘅權力永遠都係要集中喺自己身上，咁都好符合國情嘅，即係呢個三權合作。咁所以喺教育事務上面，喺政制事務上面，其實係唔能夠分割嘅，因為佢透過教育去整頓我哋下一代或者整頓我哋啲師弟師妹嘅時候咧，其實有可能喺10年之後，佢哋覺得其實好廣泛代表性都幾好啊，係咪啊？幾高效率啊，香港做事係咪？但係嗰個嘅貧富懸殊啊，甚至乎我哋成日所學嘅咩跨代貧窮啊等等，呢啲嘅概念全部出晒嚟嘅喎，嗰個嘅問題繼續喺度深化緊。咁所以，若果我哋真係要走出第一步，除咗同屋企人去講之餘咧，其實就係自己組織起嚟。組織起嚟就好簡單嘅啫，例如話有幾個 auntie 佢中意打麻雀嘅，咁自己已經可以組織咗嘅咯喎，係嘛？就係同自己嗰個屋村嘅居民係去傾，甚至乎係咩啊？去走入佢哋嘅咩業主立案法團裏邊，因為嗰啲就係建制派嘅資源同埋樁腳啊嘛。即係你會睇到，即係透過一個制度上嘅實踐，咁其實亦係打破緊佢哋嘅權力架構。若果有朋友住觀塘都知㗎啦，就係觀塘區議會話撥5000萬出嚟興建一個 3D 噴水池啊，咩音樂噴水池。咁但係若果你將呢5000萬係愛嚟關注翻嗰一區嘅當地貧窮問題，咁係咪仲有效咧？資助當區一啲嘅社會福利機構，而係佢實踐一啲嘅服務係咪仲好咧？我哋會見到喺呢個香港仔隧道一出有條金龍啊嘛，
你睇完條金龍，你唔會因為咁而有個自豪感嘅喎。即係我覺得你嘥咗成億幾去興建每一個區，去興建呢啲嘢嘅時候，不如我哋嘗試將呢啲嘅錢係去俾我哋有需要嘅人。因為點解？因為呢一個就係而家提名委員會一個不平等嘅制度引申出嘅社會問題啊嘛。咁我哋除咗係要面對一啲水深火熱嘅現時嘅問題，另一邊廂我哋仲要講長遠嘅政制發展，就係我哋所推動嘅平等嘅選舉制度。咁所以咧，我諗學民思潮會繼續去做呢一方面嘅工作。我諗唔需要話靠晒你啦，即係呢啲覺得咧係成日都話難聽過粗口嘅原因咧，就係話其實你自己可以做到㗎，你唔需要話去依靠邊一個人。而係去先做到，因為你自己都有手有腳，有自己嘅思想，你可以用唔同途徑表達。咁所以咧我希望大家即係能夠去實踐啦。咁最後我諗學民思潮都喺最後嘅一刻咧，都會係希望即係以一個支持同埋鼓勵嘅心咧，希望泛民主派係去否決即係呢一個嘅政改方案，即係唔單止係黨派，而係部分一啲功能組別或者獨立嘅議員。你更加要係去否決，你為咗自己，為咗下一代，其實你應該係要作出咁嘅一步咯。咁我諗我哋會繼續以一個支持同鼓勵嘅心咧，係希望佢哋達到呢個目標，好嘛？唔該各位。